315消費者權益日就曝光咗美宜佳便利店賣假煙，抽查咗10間店啊，發現間間都有假煙喎。吸煙危害健康，食假煙咧對身體損耗更大。其實中國本土咧本身係唔產煙㗎。今日就嚟講下香煙係幾時點樣流入中國嘅。首先我哋翻到5000年前啊，喺美洲嘅原住民咧，佢哋最早發現咗煙葉。因為佢發現咧嗰啲綠色嘅好大樹葉嘅植物咧，佢將佢摘落嚟咧，放喺口入邊嚼啊，可以緩解頭痛同埋牙痛，仲可以提神醒腦喎。嗰陣就係最早發現咗煙葉，係5000年前。跟住呢啲美洲嘅原住民咧，佢哋喺耕田嗰陣咧，有好多蚊蟲啊會咬佢哋。佢哋發現只要點着啲煙咧，啲蚊蟲就唔夠膽埋嚟喎。但係你知道耕田咧係周圍去噶嘛，冇理由去到邊度咧，呢隻手就要揸住嗰個燒着咗嘅煙，呢隻手耕田咁好唔方便噶嘛。於是佢哋諗咗個辦法，就係攞一條木棍啊，跟住喺上邊咧就擺住啲煙葉咁樣嚟燒佢，跟住咧啲火就嚟熄滅嗰陣咧，就攞個口咁一吹，咁啲煙咧就着翻，咁啊可以不停咁驅蚊，去到邊就驅到邊。但係同時燒着咗煙嘅嗰啲煙味咧就吸咗入個鼻度，咁佢哋會覺得好舒服。咁啊眨下眼去到500年前啊，咁啊歐洲航海家哥倫布咧就從西班牙出發，搭船嚟到美洲，發現咗新大陸。咁啊上咗岸之後，佢哋發現咧美洲嘅原住民咧，佢哋有好多好奇怪嘅植物，包括咗番茄、番薯、薯仔、花生、粟米、辣椒，佢喺歐洲都未曾見過。跟住咧，佢哋就將呢啲嘢裝上船。咁同時咧，美洲嘅原住民喺現場食煙喎，哇！佢哋見到將呢啲葉點着，一吸就有煙飛出嚟。咁啊，哥倫布同埋佢啲水手咧都好驚訝，呢啲係咩嚟㗎 ？What's this？ 跟住原住民咧就話試下啦。咁啊，哥倫布咧試一試，發現之後咧，佢啲水手個個都上晒癮喎。於是哥倫布佢哋咧就將煙啊、煙葉啊同埋整煙嘅方法咧就裝咗上船，帶咗翻去歐洲。一翻到西班牙咧，喺皇室嗰度傳開啦，之後傳到英國、法國啊，同埋葡萄牙好多地方啊。所以喺500年前開始，歐洲皇室就已經食緊煙啦。之後就流傳到民間。不過嗰陣食煙咧危害好大嘅，因為有歐洲嘅醫生發現，食煙雖然可以緩解牙痛、頭痛啊、提神醒腦啊，但係咧食得時間長啊，口腔啊、喉嚨啊，全部生晒腫瘤，而且肺部咧一直咳，好嚴重。有啲人因為呢個原因咧去晒醫院，所以嗰陣咧其實醫生已經禁止大家食煙㗎啦。咁啊，同一時期啊，航海家咧佢哋真係周圍去啊嘛，佢哋又將煙葉裝咗上船，帶咗嚟亞洲，先係去咗菲律賓。菲律賓嗰時咧叫呂宋島啊。咁喺菲律賓啲煙葉開始種植啦，之後咧商人又將煙葉咧帶到嚟中國嘅福建同埋廣東。所以最早中國福建廣東咧係有煙嘅。嗰陣就係500年前，即係明朝嘅萬曆皇帝期間。萬曆皇帝時期，煙葉已經喺中國開始流行啦。咁啊又過咗50年，去到明朝嘅崇禎皇帝嘅時候，崇禎皇帝嗰時咧係內憂外患。內憂咧就係李自成嘅農民起義軍啊，佢哋要打敗明朝，加埋外患咧就係後金清朝嘅軍隊，即係皇太極、努爾哈赤，佢哋又想推翻明朝，想攞中原嘅土地，所以內憂外患之下，好需要軍人軍隊企出嚟。但因為嗰時食煙嘅人太多啦，好多農民咧知道種煙葉好過耕田，因為種煙葉可以賣好多錢，所以好多農民索性唔耕田，個個種煙。加埋崇禎皇帝，佢一個好迷信嘅人啊，因為佢係朱元璋嘅仔朱棣嘅後代啊嘛。咁啊，朱棣當時嘅封號叫燕王，有個燕字嘅。加埋嗰陣咧，北京有個別稱叫燕京，又有個燕字嘅。呢個燕咧同食煙嘅煙係同音嘅，所以崇禎皇帝會覺得咧，如果大家食煙，咁咪等於要食咗燕王同埋食埋燕京，咁好唔吉利嘅。所以嗰時係全面禁煙，但係邊個唔聽嘅話咧就要斬頭。咁啊眨眼去到清朝啦。清朝時期咧，康熙啊、雍正啊都係唔食煙嘅，但係乾隆咧佢係食嘅，食漢煙咯。加埋嗰陣乾隆最中意嘅嗰個才子係叫紀曉嵐，佢係食煙食得最犀利嘅。紀曉嵐嘅嗰啲煙槍啊、煙桿啊，有幾廿支咁多，有銀嘅、有象牙嘅，乜都有。所以紀曉嵐去到邊咧都會食煙。其實嗰時咧係對民間造成好大嘅影響，就係由上到下都會食煙。咁啊同一時期咧，200年前左右啦，
土耳其同埃及就開戰啦。咁啊，土耳其軍人咧就發現啦，佢哋用嗰啲包火藥嘅紙咧，去包住嗰啲煙絲，攞包火藥嘅紙包煙絲，跟住就發明咗捲煙。記得嗰係200年前。咁啊，眨眼去到第一次世界大戰時期啦。嗱，嗰時好多嘅士兵咧，因為佢哋喺戰場打仗咧，分分鐘命仔係凍過水噶嘛，所以咧又受傷啦，又痛啦，跟住就要食煙去緩解壓力，去舒緩疼痛。從第一次世界大戰開始，煙就變咗戰爭軍隊部隊嘅常備品啦。嗱，咁同一時期去到民國時期，中國有2隻最出名嘅煙誕生咗啦，一隻叫做哈德門香煙，一隻叫大前門香煙。嗱，大家睇好多以前電視劇都睇過嘅。咁啊，去到第2次世界大戰，基本上係參戰嘅國家咧都會配備有煙嘅，因為可以俾戰士會緩解壓力啊嘛。嗱，仲未講完，去到1951年咧。一隻好出名嘅煙就有咗啦，叫做中華煙。嗱，中華煙咧，我哋唔係講呢隻煙好唔好食啊，因為我哋唔推薦，都唔鼓勵大家食煙。但係中華煙包含咗一個粵語文化喺裏邊嘅，因為中華煙佢嘅拼音咧唔係普通話漢語拼音中華，唔係，佢用嘅係叫做蔥花。蔥花呢個拼音咧叫做威妥瑪拼音，係誕生於150年前嘅清朝。因為嗰時啱好係鴉片戰爭嘛，所以有一個英國嘅士兵叫做威妥瑪，佢咧就嚟咗中國，跟住喺香港啊、廣州呢度服役，跟住咧佢又對語言好敏感喎，佢識講廣東話啦，識講好多方言啦，識講當時嘅清朝官話啦，於是咧佢就用英文發音啊，加埋26個英文字母，就發明咗一套拼讀方法，叫做威妥瑪拼音，用佢自己嘅名嚟命名嘅。咁呢套威妥瑪拼音咧，係可以命名所有中國嘅人名啊、地名啊、事物名啊，所以包括中華煙咧，佢用嘅就係威妥瑪拼音叫蔥花。咁啊，茅台酒咧係叫茅台都係威妥瑪拼音嘅。包括李小龍嘅空腹，佢唔係功夫，係空腹，又係威妥瑪拼音。仲有大家食開嘅喺外國食開嘅 tofu 又係威妥瑪拼音。好似太極拳啦，佢唔係太子，係 Tai Chi，又係威妥瑪拼音。所以威妥瑪拼音當時命名咗好多名，包括一啲煙啊、城市名啊、人名啊，都係咁樣命名嘅。嗱，好似香港人身份證上嘅拼音咧，呢個就係源自威妥瑪拼音嚟噶。嗱，周潤發叫周潤發。嗱，咁啊，劉德華咧係 Andy Lau，個 Lau 咧唔係普通話拼音嘅 Liu 料啊，而係威妥瑪拼音嘅 Lau。撈德華。嗱，郭富城嘅 Aaron Kwok，咁啊，張學友咧係 Jackie Chan，Cheung，呢啲都係威妥瑪拼音留低㗎。嗱，加埋咧去香港玩，肯定係搭地鐵㗎啦，因為香港打的士咁貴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地鐵站嘅站名啊，尖沙咀啊、旺角，咁啊，油麻地呢啲香港地鐵站嘅站名咧，冚唪唥都係威妥瑪拼音，源自威妥瑪拼音。不過後邊咧，香港政府係將佢改良咗一下嘅。嗱，所以呢套拼音係咪影響好大咧？嗱，講起香港咧，我就醒起，其實我最早睇嘅一條禁煙廣告咧，就係1996年香港亞洲電視播嘅。嗱，嗰陣咧我哋係睇《男兒當入樽》啊，普通話叫做《灌籃高手》。嗱，《男兒當入樽》1996年喺香港亞視播，嗰陣我6年級，真係全廣州嘅僆仔咧都要睇呢出動畫片嘅。咁呢出動畫片咧，中間係中插廣告噶嘛，咁啊插嗰個廣告咧就係一條禁煙廣告，嗰條禁煙廣告就係有一個人形嘅模板咧，就企喺香港嘅馬路邊，跟住好多人來來往往啊，嗰個模板咧係食住一支煙嘅，咁最後咧有一個盲人就行過咧，攞嗰條盲公棍咧篤冧咗嗰個模板，跟住配音就話有型定冇型，唔係靠一支煙決定。呢句說話對我哋當時印象好深。因為嗰陣咧，其實好多青少年咧都有食煙嘅呢個習慣噶嘛，我哋身邊都有好多啊，即係覺得係咪食支煙咧就特別 man 啊？食支煙咧就好似老豆一樣，好成熟，好有男人味，所以誤導咗好多人。咁呢條廣告一出嚟之後咧，大家就會覺得咧，其實唔一定要食煙嘅啊，你一樣都可以好有型。所以呢句廣告詞對我哋影響好大，都係我哋好多粵港澳人士最早嘅禁煙嘅廣告啊嘛。咁後尾我哋大少少去香港旅遊啊，咁啊知道香港隨地吐痰啊，或者係周街食煙啊，罰款要幾千蚊嘅喎，都好得人驚嘅喎。所以講咗咁耐咧，呢條視頻咧就話俾大家知咧，
食煙有害健康，食少啲啊朋友。